喂，呢度真係有咁正，唔使過夜價錢，玩足全日，按摩仲要超到位，仲有免費任食，即刻同我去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雪居兒。平時中意按摩或者去開水會嘅你就一定要睇埋落去。我哋今日介紹嘅地方呢，就係超級近嘅羅湖口岸。依間水會呢，一過關行2-3分鐘呢就已經到噶啦。上到嚟火車站大酒店呢個位呢，你就會見到東港城啦。依家就帶大家去實測下，佢呢係一間集齊美食啦、按摩啦、娛樂啦一站式嘅水會嚟嘅。聽講呢，佢係2025年今年開業嘅。一上到嚟3樓呢，我哋就入去前台。一上3樓呢，就可以行到過去前台。咁去到門口呢，大堂嘅職員呢就好清晰咁同我哋講解晒服務同收費。登記員呢就攞個手牌入去就準備沖涼換衫啦。不過呢，女更衣室入邊呢一直都有其他客人喺度啦，所以就唔係好方便咁樣影內部嘅環境俾大家睇。咁我呢就特登專登揾翻啲資料圖俾大家睇下嘅。女更衣室入邊嘅設施呢就有桑拿房同埋有一個獨立嘅細浴池。女更衣室呢度呢，其實個環境呢係好新淨，都算靚嘅。不過真係大家包晒毛巾啦，所以就唔方便影俾大家睇啦。呢個環境。咁依家咧就出去睇埋其他環境啦。一出到嚟咧就見到一棵好大聖誕樹，可以喺度打卡，仲要有禮物送啊！記得打卡啊！咁同埋3樓依層咧就係 KTV 房啦，同埋多功能房啦。我哋又入去睇下係咩環境先。依間咧就係多功能大房，呢邊咧就係食飯嘅，個環境咧係好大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唱 K 嘅位置啦。佢成間房嘅音效啦，同埋燈飾咧都好有 feel。依間房咧，只要你消費滿1888蚊咧，你就可以玩足10個鐘。其實一班人嚟玩咧，好抵玩。跟住依間咧就係中房嚟嘅，咁低消1288蚊咧就可以用依間房噶啦。跟住咧依間就係純 K 房啦，咁就低消888蚊就可以享受到依間房啦。咁我哋咧講完3樓啦，咁我哋依家就上去4樓睇下有啲乜嘢設施同埋有咩玩。佢度咧上去嘅樓梯咧裝修好靚，好似啲雲石咁樣啦。跟住咧啱啱我哋喺3樓上嚟，依家就4樓啦。咁咧就有呢個休息廳啦、餐廳、桌球室、蟲洞房，主要玩樂區都會喺呢度噶啦。咁上邊5樓咧就全層都係按摩區。上到嚟4樓咧，就會一眼睇到呢個水果區。我哋咧幾欣賞佢呢個水果區嘅，因為咧款式好多，同埋最緊要係新鮮同埋靚。佢飲品咧都算多選擇，同埋咧佢嘅款式咧係我哋熟口熟面嘅飲品嚟嘅，真係好啱我哋香港人嘅口味啊！跟住咧，仲有呢個藍山咖啡同埋港式奶茶。跟住咧，其實最吸引咧係佢哋包咗免費早餐同埋宵夜啊。不過咧，我哋今次咧係唔夾啦個時間，所以我哋食唔到呢個宵夜同埋早餐啊。咁我今次咧就影唔到俾大家睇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就講翻個時間俾大家聽。早餐咧係朝早7點至9點，咁宵夜咧就係10點半至到12點半嘅。咁如果咧我哋香港嘅假期咧就會延遲到1點鐘。跟住咧我上網睇咧佢哋嘅自助餐有咩食啦。跟住咧我見其實都幾吸引，我下次嚟咧真係想試下。但係咧非自助餐時間咧都有其他嘢食嘅。除咗生果啊、嘢飲啊、任飲之外呢，其實呢，佢仲有雪糕啊，都係任食噶。我哋發現呢，如果唔想飲紙包飲品呢，都可以 order 呢啲免費嘢飲噶。跟住呢，仲有鹽磚房啦。
跟住側邊呢就係茶藝室啦。跟住呢，餐廳隔離呢就係桌球啦，咁佢有2台桌球可以玩嘅。跟住呢度可以俾小朋友玩下。另外呢度有得打街機啦，跟住仲有夾公仔機。我哋睇下懶人區同埋蟲洞區同埋電競區先。跟住個懶人 sofa 啦，跟住依邊呢就係打機啦，跟住依邊 PS5 啦。呢度咧食飽咧，可以喺度消化下。呢一層咧，其實可以係一個小型嘅遊樂場咯。你想靜啲嘅，可以過去返茶藝室啊，傾下偈，或者去蟲洞瞓個覺又得。跟住呢邊咧就係棋牌室啦、蟲洞區啦，同埋呢個電競區。咁呢度咧就係電競區啦，環境咧好安靜，所以大家嚟嘅時候咧都要安靜啲啊。跟住呢邊咧就係蟲洞區啦，跟住咧就係大堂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咧行一嚟咧，所以人流就唔算話太多。咁我哋咧就揀咗昂腳嘅。我哋睇下師傅掂唔掂先，跟住呢，我哋等咗一陣間呢，就有技師嚟啦。我呢平時呢隻腳係長期都唔舒服㗎，跟住呢，我個技師呢係好犀利，話俾我聽我邊個位置有問題，跟住集中幫我按咯，跟住佢按完之後呢，係真係鬆咗，舒服咗。連董哥咧都話個技師 OK， 即係我哋2個技師都掂嘅，所以目前咧係合格嘅。跟住咧，我哋想做埋個中式按摩，咁我哋咧就帶大家上5樓睇下係咩環境先。5樓咧嘅裝修咧好靚，好日式嘅 feel 啦，同埋好綠油油嘅感覺，成個人咧係好舒服啊！咁我哋咧依間咧係2人房嘅，咁另外咧我見咧係有3人房啊咁樣嘅。跟住咧我哋依家做緊中式按摩啦，師傅咧佢嘅力度咧係夠，同埋佢嘅穴位咧係夠準啊，同埋咧我嘅膊頭咧係長期好硬啦，咁師傅咧都幫我鬆翻好多。另外咧我最中意咧係佢幫我按頭嘅時候，呢啲頭髮唔會按到亂晒，呢一下咧係要讚嘅。設施講完，按摩同大家感受完啦，大家最關心咧就係價錢。咁呢度咧就係佢哋嘅收費表啦。咁大堂項目同埋按摩項目咧都係要俾小費嘅。咁另外都可以喺美團或者大眾點評度買套券，咁咧就唔使俾小費。跟住咧，依家咧佢哋有個會員充值優惠嘅，咁你試完之後，喂，我真係寫你喎，咁其實咧做呢個充值咧係抵嘅，因為有現金回贈，同埋咧你充值2000咧，佢嘅年期最少都有1年啦，因為我唔信你1年都唔會返嚟大陸揼骨，所以咧我覺得個年期都好充足。總括嚟講咧，呢度其實動靜皆宜，佢嘅優勢好明顯啦，位置好無敵。近關口，一站式就已經玩齊咁多嘢，仲有咁多免費嘅餐飲時段，同埋按摩仲要有質素，綜合翻個體驗同埋個價位呢，其實真係俾個 like 啊！今集呢，我哋就介紹完啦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，記得幫我哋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